咁我哋到咗 Brisbane 嘅第二日，嚟到呢一度咧就係黃金海岸啊 Gold Coast。咁啊嚟到呢一個超級市場，呢個就係 Gold Coast 啦。Costco 啊係 Costco 呢個係 Costco 啦。Costco 咧就係喺大陸都有啦，好出名嘅。咁你睇下成個貨倉咁嘅，係啦。咁啊曾經喺大陸即係引嚟好多香港人買，就係因為好大批，即係一買親都係大嚿多，份量又多嘅，咁啊平啲嘅。咁所以咧就你睇下，原來咧係成個貨倉咁大個，咁誇張真係。悉尼冇去 Costco 啊，去都係去啲 Coles 啊嗰啲啫嘛。係咯，悉尼好似冇 Costco 係嘛？唔知有冇，我真係唔知。咁啊，周圍咧佢冧到好高㗎。咁乜嘢都有得買啦，呢個雖然係深山野嶺啫，但係咧佢嘅設施都幾好嘅，咁有公廁㗎，有水洗手㗎。不過咧就冇晒網絡㗎啦，呢度可以話咧係斷絕音訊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一陣要去行一度嘅地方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呢度，都有啲介紹喎。就係講呢一種啦，我哋要睇嘅咧就係呢一種會發光嘅螢火蟲，咁咧係藍色㗎，咁係一個景點嚟嘅。咁呢個咧就指示大家咧，千祈唔好即係用閃光燈啦，唔好吸煙啦，唔好破壞環境啦，等啲螢火蟲可以繼續嘅生存落去，繼續嘅為我哋發光。咁另外咧，有啲地方咧可以睇下啲瀑布。有啲生物嘅喎，唔好餵佢，唔好抌啲垃圾。有冇去廁所啊？使唔使去廁所？呢度。我唔使啦。呢度行，呢度行。咁由黃金海岸大約坐咗1個鐘頭車咧，就嚟到呢一度嘅Natural Ridge 嘅地方，有咩 Springbrook？ 河水係，不過係 Springbrook 啊，即係 National Park。咁嚟到呢個荒山野嶺，你睇下係深山嚟㗎，啲樹好高㗎嚇。咁而家咧係我哋澳洲呢度時間係5點15分，咁將要咧係探險啊，行山。點解咁夜行山咧？因為咧睇一種好奇特嘅生物，係啦。咁咧而家等埋Joey個車，黃葉嘅車咧已經到咗啦。咁我哋咧一陣會睇啲咩生物咧，係好靚嘅，好出名嘅。咁咧就一陣再話俾大家聽啦。
就係好多塘鵝嘅。咁啊啲人遊客着埋同一顏色嘅衫，專登嚟影塘鵝啊！咁啊着到紅色同白色好大對比，哦，好犀利啊！有預謀咁樣嚟㗎，用紅色同白色做個 contrast 嚟咁影相嘅專登。啲大媽，你睇下啲眼睛好大粒㗎。好恐怖！好大碌啊！眼睛眼金金咁樣望住你啊！咁佢聚集係乜嘢咧？聚集咧就係等人哋餵啊！係啊！咁1點半咧係有個 show 咧，係由呢一個餐廳咧係餵嘅。所以咧見到咧就係1點半啦，而家就嚟係1點鐘咋。係啊，未到餵飼嘅時間。咁而家咧啲塘鵝都已經知道咧就埋晒位。咁就準備咧係有嘢食俾佢哋，好大隻啊！呢度勁啦，真係好睇。好，咁我哋嚟到黃金海岸嘅 Surfer Paradise 啦，滑浪者嘅天堂啊！咁應該就係我哋18年前能夠嚟過嘅地方嚟㗎啦。好，咁咧就不過咧真係唔係好記得，咁只不過咧係有少少印象。咁而家我哋啊睇到呢個好長嘅沙灘，咁原來咧有啲工程啊，因為咧之前打風咧，啲沙泥咧挖走晒啊！咁而家咧就要推返啲泥沙上岸。咁咧就印象中咧，以前咧呢個灘好長啊，應該一套由去到尾嗰度，好長嘅沙灘。原來今日係星期三，咁咧呢一條路咧就會有個 night market 嘅。咁你見到呢啲檔口咧都開始開㗎啦。咁啊聽聞咧應該4點鐘就開㗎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咯，有啲酒店啊嗰啲咁啦。呢度咧滑浪板嚟㗎，我估應該定係啲藍，好似唔知係乜嘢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好多人滑浪㗎，哇！真係好似個懸崖咁樣啦而家，因為啲沙咧崩塌咗啊！我喺嗰邊影啦，怪之得啦，佢哋話咧好似懸崖咁樣啦，因為咧實在咧流失咗好多泥沙，我睇下，佢好似懸崖咁樣啦，就係因為啲沙咧流失咗。我哋行到去懸崖邊啦，你哋去咗懸崖邊啊？哇，冧咗好多啊！咁一路去到嗰邊咧，都係咁樣，好似冧晒咁樣啊！係咯，呢度一辣都係咁樣啦。